廣東靈異檔案。各位廣東靈異檔嘅聽眾，你哋好啊！我係嚟自廣東中山一個偏遠小鎮嘅林浩啊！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一個靈異故事。話說呢一個10幾年前啦，自己得個13、14歲嗰陣時，係2005年啊。嗰陣時放暑假嘅，係7月份到8月份之間，大概咩日期呢？我就淨係記得放暑假冇幾耐啦，都係7月中旬啊，或者係8月初嗰陣時。因為記憶有啲少少嘅模糊，但係嗰啲靈異經歷呢，我就比較清楚咯。就係咁嘅，嗰陣時呢就係同個堂大佬啊。嗰陣時自己得13、14歲，我堂大佬嗰陣時應該有23到25歲之間啦。嗰陣時呢就係同佢哋啲朋友加埋我就6個人嘅，就去咗南沙嗰邊啦。南沙嗰邊有好多個涌口嘅，即係嗰邊有好多條村啊，有7涌啊、8涌、9涌、10涌、14涌啊。咁14涌可能廣東好多朋友都知道啦。咁嗰邊就係一條海鮮嘅原產地嚟嘅，或者係海鮮嘅集章散發地方嚟嘅。咁嗰陣時咧就去到嗰邊嘅一個水閘啊，就響嗰邊就釣魚。然後咧咁嗰個靈異經歷咧就發生響釣魚嘅路上啦。咁我哋去到嗰陣時咧，咁去到嗰個水閘旁邊，咁嗰度係人煙就比較稀缺嘅。嗰陣時嗰條圍水都仲未起好嘅，全部都係泥路啊。嗰陣時加上有陣雨啦，咁落咗大概朝頭早都有落雨嘅。咁我哋過去嗰陣時，以前係開嗰啲摩托車啊，咁開過去嘅，跟住嗰陣時我哋帶好晒啲裝備啦，諗住都係釣夜魚嘅，因為晏晝嗰陣時係比較熱啊嘛。咁冇辦法啦，釣夜魚嘅話係我表哥嘅一個好大嘅樂趣嚟嘅，係我堂大佬唔係表哥啊，講錯先，唔好意思啊。嗰陣時係咁嘅，咁釣夜魚啦，嗰個雜工呢，就大概響6點零鐘啊。即係下午嘅6點零鐘，佢見我哋都仲未走。雜工呢，我向大家解釋一下，雜工呢就係水閘管理員啊。嗰個人呢，咁見我哋仲未走，仲喺嗰度釣魚。咁佢就同我哋講，佢話唔好釣咁夜啦。佢話夜晚又冇燈又冇咩嘅話危險啊，加上唔知會唔會發大水啊。而家嘅係降雨季節啊嘛，咁。佢話隨時有咩危險嘅話就唔好啦。佢話叫我哋早早地翻去啦。咁嗰陣時咧就都冇話諗住咁早翻噶嘛。我哋係一心係諗住過嚟釣夜魚嘅啫嘛。夜晚嘅魚咧就比較好覓食啊，特別是嗰陣時係熱天啊、夏天嗰啲時間嘛。咁冇問題啊。咁我哋咪即係冇理會嗰陣時，我哋就有攞咗少少酒啦。咁仲有汽水啦嗰啲。咁嗰陣時我細個啊，我就唔飲酒嘅。咁咧跟住就係飲咗少少汽水，跟住我同大佬咧同佢啲朋友咧都有飲酒，但係飲嘅量唔多咯，即係唔會話好似而家咁一打啊2、3個人飲晒啊，咁嗰啲冇咯。即係大家略略都係1支到半支左右咯。即係我記得嗰個量就係咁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帶嘅酒都唔多。咁咧略略就釣到好似係10點半左右啦，大家都有啲疲倦啦，即係有啲攰啊，咁想瞓覺啦。咁嗰陣時我哋有帶帳篷嘅，就帶咗3個帳篷，2個人1個帳篷。咁我就同我堂大佬啦，1個帳篷嘅，跟住其他朋友都係2個人1個帳篷，即係有好照應啊嘛。咁我哋響嗰個水閘嗰個下邊嗰度少少嘅，咁響嗰度佢有填咗水泥啊嘛。咁我哋直接就喺嗰度開咗帳篷，3個帳篷6個人，跟住呢，咁大概都係12點半到1點呢段時間啦。點解我會記得呢個時間咁清楚呢？就係因為我堂大佬個老婆
佢就打咗電話過嚟，咁我就問我同大佬話邊個打過嚟，咁佢話你大嫂啊，咁我話咁夜佢都未返，佢話係啊，佢啱啱落班啊，佢話打咗個電話過嚟問下咩情況咯，咁我同大佬同佢老婆傾咗一輪之後呢，咁啊就冇乜問題啦，咁就瞓覺啦咁。然之後呢，咁我響即係微微呢，我大佬關咗電話唔係好耐，跟住我就聽到有啲聲音啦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即係冇乜奇怪咯。嗰陣時個人就比較即係想瞓覺啊嘛。咁嗰陣時我同大佬都已經瞓着咗噶啦，就係我就即係未熟睡咯。嗰陣時即係仲有半夢半醒咁嘅感覺咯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微微聽到有啲聲音。咁嗰陣時唔為意，然之後呢，咁啊慢慢咁，即係嗰啲聲音啊就比較清晰啊，咁就略略覺得好似有人喺度唱大戲啊，即係廣東人好多都知啦，咁即係好似唱粵曲咁嘅聲音啊。咁嗰陣時咁，我啊想用隻腳啊踢下我同大佬隻腳啊。嗰陣時因為比較細個，老實咁講，遇到咁嘅情況嘅話，自己都驚，因為嗰度除咗嗰個水閘管理員，佢有間屋喺嗰度，即係佢有個值班室喺嗰度，其他就冇噶啦。嗰邊嗰個圍水啊，即係嗰個圍堤嗰度啊，都冇人家嘅，就係嗰個水閘管理員嗰度。然之後落去少少咧，就係魚塘啊、香蕉地啊，就係嗰啲石榴地啊咁啫嘛。咁啊冇人嘅，咁我話冇理由夜媽媽有人喺嗰度唱大戲啩咁，即係自己個心都有啲怯嘅。第一時間就係呢個感覺咯。跟住我就用隻手巴下我同大佬，跟住我同大佬就響夢中驚醒過嚟，佢話咩問題啊咁。跟住我就話你聽唔聽到有啲聲啊咁。佢話唉唔好理啦，瞓覺啦，攰到狗咁啊，仲唔瞓啊？佢話聽到聲你都當聽唔到咪係啦咁。咁嗰陣時我就唔知啦，佢嗰番話係點樣意思啦。跟住話聽到就聽到，我話做乜唔好理佢啫，係咪？咁自己個心又驚啦。咁你知啦，有時候嗰啲突發情況又會嚟噶啦。即係嗰陣時老實咁講，自己有啲內急，即係想去小便啦咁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同我同大佬講，我話我想去廁所啊。佢話唔係啩？佢話你特登叫我起身啫啩？咁我話唔係咧，我話真係聽到有啲聲。我話你略略聽下咁，跟住佢啊，即係佢有少少即係認同我咁，以為真係有聲啊嘛。佢起初佢又唔信嘅，但係佢聽落去話係喎，真係有啲似唱大戲咁嘅聲喎咁。然之後咧咁，我就話不如出去小嗰邊啦。跟住我同大佬同我講，佢話你咪住先，佢話等等咁。跟住我就見我同大佬咧，即係喺個枕頭個底嗰度啊，攞咗一串嗰啲，即係唔係話經常戴啦，即係我都見過佢係有好幾次戴嘅，就係嗰啲黑狗啊，嗰啲尾啊，嗰啲黑狗尾啊，即係人哋殺狗嗰陣時，將嗰隻黑狗啊嗰條尾啊，嗰個尾尖嗰度啊，就剁咗出嚟，跟住咧前嗰少少咧就係將佢啲毛掹咗，穿咗一個窿喺嗰度，即係攞嚟做首飾又好啊，攞嚟做吊墜又好啊。咁有啲人話黑狗尾辟邪啊嘛。起初我都唔會話覺得有咩嘅，咁跟住同大佬話佢帶咗嗰嚿嘢之後呢，咁我同大佬就係拉開嗰個帳篷睇下啦。咁跟住嗰陣時我未睇，跟住我同大佬拉開個帳篷睇，佢話冇嘢咁，咁啊出去呢，咁啊走到拉開個帳篷嗰陣時，咁啊走咗出去啦。咁我就見到有啲嘢啦。嗰陣時略略我點形容佢呢？即係你話實物又真係唔似實物，你話虛無縹緲，佢又講唔上嘅喎，佢係睇得到嘅喎，即係有成棚人喺嗰度咯。你話有幾多個？我略略睇嘅都係30-40個咯。咁啊，喺咩地方呢？就係喺個水閘隔離，嗰度係泥路嚟嘅，但係嗰度往落少少呢，就係一個平平地嘅。跟住一個平路之後，再落一個坡呢，咁啊到嗰啲村嗰度嘅，咁我就喺嗰度見到。跟住嗰陣時，我就有啲怯啦，我就捉住我同大佬嗰隻手。跟住我同大佬佢話做咩？咁我話你見唔見到前邊有嘢？佢話冇啊，都冇睇到咁。
跟住我就即係嗰陣時好離奇啊！我話有乜可能我睇到你睇唔到咁？我起初就冇話點啦，咁我自己睇到嘅，咁我又唔敢睇啦，係咪？即刻啊，捐翻入個帳篷嗰度，我都唔去廁所啦，驚啦，自己就有啲怯啦。跟住我堂大佬咧就跟住我走翻入嚟，佢話你唔去啦，我話唔去啦咁。咁嗰陣時又好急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你冇辦法啦，咁當睇唔到，直接喺個帳篷嗰個口嗰度拉開條鏈就直接喺嗰度解決咗佢算啦，係咪？然之後咧，我又唔敢瞓喎嗰陣時。咁我堂大佬咧就除咗嗰個吊飾啊，即係嗰個頸鏈嗰嚿啊，咁啊放翻喺個枕頭下邊咯。我就覺得有啲奇怪，我話點解佢又見唔到，我又見到咧咁略略咧咁，我都即係慢慢又聽到嗰啲唱大戲咁嘅聲音。嗰陣時我堂大佬又瞓咗，我自己又唔敢瞓啦喎。咁咧直至到我即係嗰陣時咧，我就真係驚啊！我個心話我唔係撞邪啩，點啊咁啊咁。然之後咧咁啊，到咗朝頭早5點零鐘到6點鐘呢段時間啦，咁嗰日即係成晚咧，我係有瞓過嘅，即係響我即係唔知點樣瞓着咗嘅期間咧，我係有瞓嘅，直頭瞓到嗰個水閘管理員咧行嚟叫我哋，即係喺嗰度拍我哋嗰啲帳篷啊，嗰陣時就醒咗，跟住咁我堂大佬咧就起身啦，咁啊拉開咗個帳篷。我就好眼瞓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你最起碼都瞓少咗佢幾個鐘啦。咁成晚驚喎，咁呢啲係正常啊，係咪？咁跟住咁啊，嗰個水閘管理員佢話：你仲未走啊？琴晚咪同你哋講咗咯，話叫你哋唔好話吊咁夜噶啦，你哋仲喺度瞓埋先咁。跟住我就話：我話琴晚好似聽到有啲怪聲咁。我話阿叔啊，你平時喺度看水閘有冇聽到㗎？咁佢話。佢話呢啲嘢你唔煩人，人唔煩你㗎啦。咁佢話有咩喎？咁佢話邊個水閘唔死人㗎？佢話度水閘都死人㗎啦，不過死多同少㗎啫嘛。咁我一聽到我話大佬乜水閘都要死人嘅咩咁？即係我嗰陣時我就有啲我話唔通呢度死過好多人咁？跟住佢話即係嗰個水閘啊，往前少少咧，佢係一個。用嗰啲石啊堆開去嘅嗰啲碼頭嚟嘅，即係有時候嗰啲漁船啊喺嗰度停靠嘅，咁或者係嗰啲水流急啊，用嗰啲石嚟擋下嗰啲水啊，唔使令到佢衝到嗰個圍堤嗰度嗰啲泥全部鬆晒啊嘛，咁嘅作用咯。嗰個水位佢話嗰度先前幾年咧，陸陸續續都有人死啦，年年都有人浸死啊嗰啲咩㗎啦，佢話。佢話你哋好玩唔玩？仲喺水閘旁邊釣魚。佢話一個危險性高，二個即係嗰啲污糟嘢多。咁佢話你哋都唔知為乜嘅，仲喺度過夜咁。跟住我同大佬話：咁我條鞋都反轉咗啦，一個正一個上，唔怕佢嚟搞㗎啦。咁跟住嗰個水閘管理員又搞笑喎。佢話有啲嘢唔係話你想話點做佢就唔會話惹你，即係佢話有啲蠻不講理嘅，佢會行嚟玩死你；有啲你唔惹佢，佢唔惹你；有啲甚至仲驚你咁。嗰陣時我就覺得哇，即係我當初我都唔會話好留意佢哋點講啦。咁嗰陣時最驚就係大佬，我想離開呢個地方啫，咁就係咁咯。跟住起程翻到去咁啊，自己即係有啲毛管戙啦，咁啊邊走就邊問我堂大佬啦咁，因為我堂大佬咧就好中意即係釣夜魚嘅，即係嗰啲你話鬼神之類啊咁嗰啲，佢就話一半信一半唔信咯咁。我就問佢話你有冇遇到先？咁佢話好似琴晚嗰啲情況啊，佢話你聽到你都聽唔到，佢有佢做嘅，你有你份嘅，你唔好理佢，佢就唔好理你咁。跟住我就問佢話。琴晚我真係見到啊嘛，我話我係真真實實咁見到啊嘛，咁點解你見唔到嘅咁？我就問佢，佢話我都見到噶，只不過我當睇佢唔到啊。咁我話你咁大膽，我又唔信你咁。跟住佢就話呢啲見怪不怪噶啦，你信一半同信一半，佢有啲嘢科學解釋唔到，但係有時候自己就又係親眼見到。唔通你揾個科學家嚟鑑證佢咩？係咪咁？咁其實係咪真係有呢啲嘢咧？咁
佢就話你信與唔信係靠你自己諗嘅啫，係靠你自己去推斷嘅啫。然之後呢，咁我翻屋企啦，係咪？翻到屋企之後，我就問我阿媽，我話咁啊，如何啊咁？我話將呢件事即係由頭到尾講俾佢聽啦。咁佢就話你唔好去嗰啲地方玩，佢話污糟嘢比較多。嗰陣時我話係咪指嘅係鬼神之類啊嗰啲污糟嘢咁？佢話你唔好問，總之你唔好去嗰啲地方玩啦咁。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好即係好奇怪咁，點解佢會咁講呢？咁？然之後呢，我阿媽呢，佢就話我幫你去問下啦，你係咪見到有嘢啊咁？我話係啊咁。跟住我阿媽呢，就去揾咗嗰啲拜神嗰啲啊，引神請神嗰啲啊，嗰啲女人啊。跟住佢就問佢話：你個仔可能呢排係時運低咯。佢話叫佢曬多啲太陽啦咁。佢話曬多啲太陽啊，或者係唔好去嗰啲污糟邋遢嘢嘅地方啊。晚黑8點鐘之後就唔好出街啊咁。就有道符，即係嗰個人就俾咗道符，叫我馱住佢帶住佢咁。咁啊跟住啊帶咗都係大概係2-3個星期啦。咁跟住就冇帶啦。咁嗰陣時比較曳啊嘛，自己啊呢啲係正常噶啦。咁帶下你都唔知抌咗去邊咯，即係不以為然啦。咁就係我呢個靈異經歷呢，即係我唔知道嗰陣時見到嘅嘢呢，而家用科學解唔解釋得到？但係我可以好老實咁同大家講嘅就係，真係嗰陣時冇管動，真係嗰陣時係驚嘅。阿谷你好啊，各位聽眾大家好，我係嚟自新會嘅阿傑啊，係大家好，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係10年前我喺清遠度讀書嘅嗰段經歷啊。嗱，話說10年前呢，我就喺清遠嗰度某間大學城讀書啦，講出嚟個個都知啦，不過都係某間啦，係咪先？咁嗰陣時呢係一個冬天嚟噶嘛，咁啊瞓覺咯，係咪先？瞓下呢，我就感覺到有人喺度撳個鼠標喎，撳個鼠標，我係社長嚟噶嘛嗰陣時，做乜咁夜啲人撳個鼠標咧？跟住我咁啊，等人哋唔好撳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再喺度撳喎，唔聽我講喎，跟住我話邊個咁夜仲唔瞓覺啊？聽日仲要翻學噶，咁啊冇人應我喎，跟住我就探我頭聽日出嚟睇下啦啊，出邊又冇人噶喎。即係我哋啲床啊，上邊係瞓覺，下邊係電腦台嚟噶嘛，望下邊又冇人噶喎。跟住呢，我又以為係隔離宿舍嗰啲人撳鼠標，你知呢，學校嗰啲隔音差噶嘛，咁咪冇在意咯。跟住又瞓下呢，即係我頭頂嗰度呢，有個膠紙袋，沙咁嘅聲，咁奇怪嘅，點解咁夜仲有人喺度揾抄嘢咁嘅聲？我以為望一望，咦？1、2、3、4、5，其他嗰5個同學都瞓晒覺咯喎，冇人入嚟噶，我哋宿舍仲大門緊閉噶，係咪先？跟住以為啲老鼠咯，跟住抄下呢，感覺都唔對路，越抄越清晰，越抄越清晰，死啦！有啲驚添，咁啊開始驚啦，開始成個面胎咁樣冚到個頭嗰度啦，太驚啦，不過又要唞氣噶。跟住喺中間嗰度留一條罅出嚟唞氣咯，就咁樣大概維持咗20分鐘左右啦。哇！我突然超級急尿啊，想去小便啊，跟住我頂唔順啦，冇辦法啦，就落咗床去小便。跟住小完便之後翻到張床嗰度呢，我睇下宿舍嗰陣廁所燈着咗喎。我係冇理由噶，我好有手尾噶，我記得肯定係有關燈啊！嗰陣時雖然我好鬼驚，但係肯定有關燈，死我覺得好恐怖咯。之後上翻床呢，嗰啲膠袋聲就冇咗佢噶啦。過咗10分鐘咁樣，突然我床板有人一用力咁樣推我床板，我成個彈起喎！哇！嗰陣時我超級驚，咁大聲，我竟然我宿舍嗰啲人都冇晒反應喎，咁。即係我一個人喺度震啦，係咪先？其他2個人啊黐埋我一排3張床啊嘛，咁啊其他人會有反應噶嘛？嗰日呢，就全部都冇反應，我都好奇怪，超級驚啊！驚到我係咁震，跟住我好驚啦，跟住張床呢，係咁喺度敲啊，咁樣喺度敲啊，我頂唔順真係，
超級驚。跟住我又鼓起真係一生人最大嘅勇氣，跟住就跳上去對面床嗱，一步咁啊喺落床嗰一步啦，跟住第二步咧就跑中間嗰度，第三步咧跳上對面張床，第四步就上咗去噶啦。哇！上完之後我望下我嗰個咩啊，我嗰個電腦台嗰度有塊鏡動起嘅，好恐怖啊！啲人話啲鏡係通往第二個世界，所以以後嗰陣時咧，我啲鏡都全部吸翻埋，佢就係噶啦。跟住我跳上去對面床嗰個同學嗰度，跟住我個同學問：嘿，你做乜嘢啊？我話冇嘢，唉，凍啊，唔夠棉胎啊嘛，一齊瞓啦，暖啲嘅。跟住佢望到我面都青晒，跟住冇問乜嘢就瞓覺。瞓醒之後，佢同我講：你尋晚做乜嘢啊？有個黑影嘅，即係坐喺個床邊嗰度坐一晚咁樣，以為我坐喺度啦，其實我冇坐喺度。哇，超級恐怖！佢講翻我先知，就係咁樣啦。仲有一個故事嘅，就係以前我喺五金廠度做嘅嗰陣時咧，佢老闆咧就叫勝利哥。佢咧有一次咧，佢阿媽就唔小心喺樓梯碌咗落嚟啦，咁咪住喺醫院度啦。咁咪佢係孝順仔嚟喎，勝利哥係孝順仔。咁咪日日咁送飯佢啊，送湯佢飲啊，晚上啊7、8點咁咪翻嚟噶啦。原本早20幾年前啊，嗰個醫院係一個亂葬崗嚟噶嘛。咁咪最後咧就移咗為平地嘅整個醫院咧。不過聽人講話嗰個醫院好猛噶嘛。咁啊佢就好似往常一樣啦，送湯啦，送飯啦。咁啊翻嚟嗰陣時咧，部車咧就行過嗰棵樹嗰度，怪怪地喎，即係嗰度係郊區嚟噶嘛，出翻嚟市區。咁啊行過嗰棵樹，跟住部車死咗火喎。咁啊勝利哥啊覺得好奇怪，點解部車我啱啱買一部雷克薩斯嚟噶嘛，啱啱買咗個零2個月啫，咁快又壞咗？咁啊勝利哥啊覺得好奇怪，點解部車我啱啱買一部雷克薩斯嚟噶嘛，啱啱買咗個零2個月啫，咁快又壞咗？咁啊佢又冇為意啦，咁啊佢啊落車鎖好啲車，咁啊打架的士翻屋企啦。跟住第二日咧就叫 4S 店嗰啲人檢查嚟檢查去都冇問題，好正常嘅。跟住就俾佢開翻去啦，佢一撻就着，咁啊開翻去檢查都冇問題。跟住佢第二晚就咁送飯啦嘛，又送湯水送飯，咁啊行到又係嗰棵樹喎，跟住部車又行唔到喎，又係死火嗰棵樹嗰度停行唔到，佢就突然有啲毛骨悚然嘅感覺啦。跟住呢次呢，就想話打架的士又冇的士，跟住行到差唔多路口先有架摩托，跟住打架摩托翻屋企，跟住第3日又檢查啦。咁 4S 店嗰啲人呢，就拎翻去重新寫個資料，今日同部車搞勻晒各方面檢查過晒都係冇問題，跟住再俾佢開，跟住第3晚之後呢，跟住勝利哥就送完飯送完湯水之後呢，又喺嗰棵樹度又死咗火。呢個時候勝利哥真係超級驚，跟住睇下條街一個人都冇，係咁跑，一架車都冇啊！想話上的士都冇啊！跟住行到路口啊，一個北園路口嗰度就見到架摩托車，即刻跳咗架摩托車度翻屋企，跟住翻到屋企同佢老婆講，佢老婆佢阿媽係做嗰啲神婆啊嘛，即刻佢老婆搭住阿勝利哥去佢外母嗰度，佢外母一見到佢呢，哇！成個額頭黑晒，即刻話唔對路，即刻漏嘢搭佢去台山嗰個咩師傅啊，咁茅山師傅之類嘅啦。跟住個師傅見到佢就冇得救啦，你頭頂個炷香都差唔多燒晒啦，點解你咁遲先嚟啊？你都係翻去準備後事啦。跟住嗰個即係佢外母係咁嬲佢，因為好多年嘅朋友唔幫又唔得咁樣，最後嗰個就作法啦，喺度唔知作法啦，搞，跟住叫佢除件外套出嚟，整啲黑狗血噴落去，跟住燒個紙人，攝喺嗰個外套嗰度，跟住同阿勝利哥講，道士同阿勝利哥講，如果你發生咩事，你就將呢件衫就喺車窗出邊抌咗佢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好好奇咁問勝利哥，其實係咪你抌件外套嗰時冚住嗰個摩托佬睇唔到路，跟住攣低咗，跟住俾架拉頭車碌咗，係咪咁啊？咁笑啫。
咁到咗第4日啦，阿勝利哥咧就同往常一樣，之前3日一樣啦，送完飯就走，跟住咧行下出到路口，差唔多嗰棵樹嗰度，突然有個人喺度黑影向佢招手，跟住佢就閃過左邊，跟住左邊嗰個有個瞓低咗黑影瞓低咗，跟住又閃，跟住就佢見到唔對路，即刻攞件外套喺個窗嗰度抌咗出去，跟住一抌掟咗隔咗1秒咁啦，砰一聲，勝利哥急剎，心諗冇辦法躲得過，注定嘅。咁佢摸下自己塊面，摸下額頭，摸下下巴，點解又冇乜事嘅？跟住又落車睇下咩事，跟住佢落車睇下呢，自己部車乜事都冇，後邊嗰個泥頭車呢，就撞咗嗰個摩托佬啊！嗰個摩托佬呢，個頭好似豆腐花咁劈咁爆開晒啦，咁先，跟住就自己冇事，原來先知係嗰個替死鬼揾咗個摩托佬。阿谷你好，各位聽眾大家好，我係嚟自深圳嘅阿迪。咁今日同大家講講以前細個嘅時候聽到關於阿嫲嘅靈異事件啦。我嫲嫲呢，就係跟住我大伯住嘅，由於條件有限啦，所以以前佢一直都係同我堂姐一齊住嘅。咁佢哋呢，一間房就有2張床嘅。咁我當時我阿嫲呢，佢就自己瞓一張好似碌架床咁嘅床啦。咁呢件事呢，就係我堂姐轉述翻俾我聽嘅。咁當時呢，我阿嫲過咗身，大概第7日嘅時候呢，我哋廣東咪有一種講法叫做頭七嘅。咁其實我堂姐佢自己唔驚㗎，因為佢話自己阿嫲啊嘛，就算翻嚟都係睇下佢嘅啫，唔會對佢做啲咩嘅。咁佢就自己一樣都喺嗰個房間度瞓啦。咁佢就話佢當晚呢，其實佢迷迷糊糊當中呢，佢就聽到呢好似嗰個碌架床拉開嘅聲音，就好似當時嫲嫲仲在世嘅時候，每晚瞓覺之前拉開嗰種。佢話佢當時仲聽到嫲嫲好熟悉嘅一聲嘆息聲。咁佢其實心裏邊好明白嫲嫲已經走咗啦。咁佢就覺得應該係幻覺啦，佢就冇當回事，繼續瞓覺咁。咁第2朝早呢，佢就發覺嫲嫲佢生前瞓嗰張床呢，真係俾人拉開咗咁。咁佢就喺度諗，咁琴晚可能係阿嫲翻咗嚟啦。咁過咗冇幾耐，我哋就去附近揾神婆啦，就想請阿嫲翻嚟問米，問下佢喺下面過得好唔好啊，有乜嘢要燒俾佢啊，夠唔夠用啊咁。咁呢件事呢，亦都係我堂哥堂姐佢哋轉述翻俾我聽，因為嗰陣時我實在太細個啦，應該係94年左右啦，即係我1年級左右嘅時候，所以嗰陣時我係冇可能跟過去嘅。咁佢哋同我講翻啦，就話嗰個神婆呢，當時要請阿嫲上嚟嘅時候呢，請咗好耐。咁大家就快想走嘅時候呢，就終於將阿嫲請咗上嚟啦。咁大家就問佢啦，阿 Ben，你識唔識嗌你喺拉人咯？嗌喺拉人咯，咁樣就問翻阿嫲究竟識唔識在場啲人啦，睇下係咪真係請到佢上嚟。咁阿嫲望咗下之後就指你係邊個，咁樣都講得出嚟，大家就好信呢個神婆啦。咁大家就問佢啦，咁你點解咁耐先上嚟啊？你係遇到咩事啊？咁佢就話啦，我頭先出去斬柴啊。佢就話，點解你要出去斬柴啊？我哋唔係燒咗煤氣爐俾你咩？哇！有啲殯葬用品真係應有盡有，煤氣爐啊、電視機乜都有。咁我阿嫲就話啦，你哋燒咗煤氣爐俾我，冇燒煤氣罐俾我啊，我點用啊？冇辦法，我要出去斬柴啊！之後後尾大家聽聽就算啦。後尾呢，有一次嗰啲7大姑8大姨先講翻起，原來嗰陣時呢係真係冇燒煤氣罐噶。咁第一次問米嘅事情就過咗去啦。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因為老人家去世咗之後呢，嗰啲佢生前啲財產都要分分勻勻，咁俾啲子孫啊，俾啲仔啊，佢哋做留念噶嘛。咁佢哋就開始翻老人家嗰啲首飾出嚟，話想俾細路仔分做個留念，做個紀念咁啦。咁佢哋統計嘅時候呢，先發覺嫲嫲佢有一對克數幾大嘅金耳環唔見咗咁。佢哋點樣揾都揾唔翻嗰個耳環喺邊度。
咁過咗好耐之後呢，又去揾個神婆問米啦。咁就循例問翻阿嫲過得好唔好啦，有冇咩需要咁樣啦。咁今次問米嘅時候呢，就問翻阿嫲啦。佢就話：嗰對耳環喺邊度啊？我哋揾唔到嘅，係咪你整唔見咗啊？之後阿嫲就話：冇啊，耳環未喺衣櫃嘅第3條木下面咯。你將個木條牽起身就睇得到噶啦。咁大家返去就揾啦，因為大家第一次之後都好相信個靈媒講嘅嘢，咁大家就返去揾。佢哋返去檢查個衣櫃嘅時候，發覺原來嗰個衣櫃底呢係真係可以牽起條罅仔，之後裏邊放啲嘢噶。咁佢哋掀開第3條木嘅時候呢，就發覺底下真係有個空間可以放啲嘢噶。咁佢哋就見到嗰個金耳環好似對眼咁，喺黑暗之中望住佢哋。好啦，關於阿嫲嘅事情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晒你阿谷。